差唔多啦，是但啦，我再加以说明啊。首先呢，原本我 Teacher MC One 嘅 poster 咧系一只猫嚟嘅，咁但系咧嗰阵时我未养狗嘅，但系今次养咗只新嘅宠物叫猪肉蛋咧，佢咁接住咗只狗啦。你见呢度有个温度计咧，系爆飙升咗嘅，因为今次嘅服装咧系非常之厚嘅，所以咧佢呢度亦都有少少蓝色嘅汗，啲水滴，同埋呢啲蓝色嘅头发咧系改变咗嘅，之前为咗呢个演唱会，但系依家已经甩晒石啦。跟住呢个咧系一个地球嚟嘅，原本 DCMC 咧只系做过呢一个香港站同埋呢个澳门站。咁但系咧嚟紧咧就会有更加多嘅地方啦，即系可能曾经之前去过佛山啊、广州啊，跟住前日去马来西亚啦，跟住嚟未来嘅咧，应该系月尾又会有其他地方，咁甚至会去埋美加嘅，咁所以就有一个地球啦。即系讲到尾都系一个介绍自己嘅演唱会啦，我觉得会系。咁啊，應該咁講，之前嘅歌單全部都可能會有一啲 cover 嘅歌，今次 This MC Two 咧就真係全部都係真正屬於自己嘅歌啦。咁而且當中亦都有多好多自己寫咗嘅作品啦。畫多一句嘢先，嚟緊應該係會多支吉他添嘅。哎，唔緊要啦，係啦，應該會有多支吉他嘅。因為之前同阿 J 合作完，我同佢嗰個 show 之後咧，就發現啊，我其實好享受喺台上面彈吉他。咁當然當中要花好多時間練習啦。咁但係我覺得我同吉他係產生到啲化學作用。busking 自彈自唱可能只係一啲掃下 chord 嘅嘢啊。咁同埋當時嘅表演即係。都是只有一支吉他，咁但系当有电吉他的时候咧，是一对 full band 去做紧，咁而且你都亦都系音乐伴奏一部分，成件事好唔知好好似燃烧咁啊，燃烧咁，系啊，真系嘅。上次我虽然系好惊，即系成个 show 最担心就系吉他嗰 part， 但系同时回望翻，我发现咦嗰 part 系我好喜欢嘅一 part。係啊，咁同埋我都覺得我嘅歌 list 入邊係可以多啲呢一類型揸住電吉他揈嘅，嗰啲嘅歌咯。係啊，咁然後意識到啲咩？其實都意識到好多嘢，可能自己亦都講過有啲咩歌係需要有啦，因為係啦，又或者一啲係男嘅合唱啦，我覺得咦好似都除咗情歌之外，不如都整一首係可以大家一齊揈嘅歌。亦都係因為做完呢個 show 之後，我發現咦其實我冇啲咩。即係唔係太多嘅歌係可以俾人哋臨尾演唱會一齊，即係嗰啲啊嗰啲咧，係因為我相信音樂係可以團聚到一班人嘅，係啊，咁所以當大家一齊喺度唱同一首歌，然後唔只係歌聲咁，即係佢哋嘅情緒、佢哋嘅心情、佢哋嘅精神都係一體，咁我覺得成件事就會好大啦。我覺得應該是自己俾自己的期望，所造成的壓力咯。好坦白講，即係阿 J 都係一位好好嘅歌手，咁佢嘅歌亦都有佢嘅風格。咁都好擔心，可能喺演繹佢嘅作品嘅情況嘅時候，未必係咁好啦。因為我覺得一定會比較，其實係啊，即係大家都聽過阿 J 嘅 version， 到我唱我嘅 version 嘅時候，啲人可能一定會有比較。係啊，咁我都希望一來唔好令首歌失禮啦，係啊，咁二來亦都希望自己即使唔係自己嘅歌都可以唱得好咯，係咯。我當初會選擇呢首歌係一來我好喜歡呢一首歌啦，我覺得呢首歌吳林峯寫得好好啦，咁而且嗰種瘋癲嘅狀態係我好喜歡喺台上演繹嘅一種情緒嚟嘅。係啦，咁但係後屘我話點解會唔唱嘅原因咧，係因為我都認為啊，其實有啲歌係真係專屬於一個歌手嘅，係啊，即係你係冇辦法喺佢身上面攞走嘅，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唱完之後我過咗癮咁就算啦，係啊，咁但係後屘因為導演又提出翻啊，不如我哋
大家即係既然有呢個 show， 大家都應該會希望可以睇到我哋兩個唱大家嘅歌。咁於是乎就將呢兩首歌調轉咗咯，係啦。我覺得一定未如我自己心目中最理想嗰個畫面嘅，咁但係我只能夠講我好開心啦，好盡興嘅，其實真係，我諗都係一啲我哋平時未必有機會會唱到嘅歌，所以今次藉住呢個舞台可以分享到呢啲歌俾大家係非常之開心嘅事嚟，係啊，正啊，真係正，我覺得係我哋娛樂自己多過娛樂觀眾。我已經花了很多時間練吉他，我接近七成的時間都用嚟練吉他，只是為了那兩段可能三十秒都沒有的 solo。然後去到台上，我發現原來我發揮，就算你在台下面練到幾熟，在台上面一定一樣會有變數喎。於是乎就令我覺得，我很喜歡那種啊彈唔彈到呢依家即那種危險的感覺啊。係啊，咁。然後當懷著危險的心情，然後又俾我彈到嗰下，嗰個感覺好爽。我唔知道，我好中意嗰刻嗰個感覺。當要去演繹人哋嘅歌曲嘅時候咧，亦都令我發現，原來唔止係得一種唱法㗎。因為我都認為我，因為我唱即係呢排又做自己show，咁唱自己嘅歌唱得太多次，咁可能好多時候你會開始滑牙，我覺得會係，即係可能你已經好清楚了解如何去發揮呢一隻歌，咁但係原來當你要唱其他人嘅歌，可能都係情歌嚟嘅，你就會發現原來唔止呢一種表達方式喎，你人哋原來可以有第二種嘅方法去表達嘅，甚至乎係當佢唱我嘅歌嘅時候，我先發現原來呢隻歌唔止係得一種演繹方法啦。秋我覺得是一個幾大的變化嚟噶。當我聽到追唱秋的時候，我就發現，原來不是淨係可以懷住呢一種心情去唱，可以有第二種心情，可以有第二種語氣。換個說法，可以話是去到一個樽頸位，應該話可能只是執著於技巧或者如何去完成呢一首歌。但相反，其實佢除了唱得好的背後，應該係可以有多一層、兩層、三層的空間去做咯，即可能無論是你的諗法，甚至乎我覺得去到你的台風、所有肢體語言、表情、語氣，我覺得全部都是可以繼續進步，係。其實當時揀呢首歌咧，應該是冇記錯阿Jo揀嘅。咁佢一講呢首歌就好喎，不如就玩呢首啦。因為呢首當時我 busking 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好喜歡玩嘅一首歌嚟。咁而又知道，又真係好切合嗰 part 嘅主題喎。如果就算真係有得揀嘅話，咁就如果我是張天賦啦。當然實會有一啲説話、一啲評論會影響到你心情，或者你會唔開心嘅。我覺得最辛苦嘅地方可能係，你即係隨住越嚟越多人認識，隨住每次可能攞完獎之後，就會俾多咗好多壓力俾自己，同埋你嘅 standard 只能夠不停咁提高，係啦，即係尤其是因為當啱啱出道嘅時候，其實都算個人氣上升得好快。咁所以變相就會不停俾壓力自己，覺得有啲咩咩咩一定要做得好，有啲咩咩一定要做得好啲，即係唔希望跌翻落去咯。咁我諗喺嗰個位要捉實就係最難。其實我係好唔喜歡佢哋去比較嘅，係啦，即係因為我覺得唱歌係好主觀嘅。當然除咗你，即係當你做好基本嘅嘢之後，按第二層嘅欣賞就已經應該係一啲主觀嘅嘢。係啊，咁所以冇得比較喎，我覺得呢啲嘢係啊，同埋即係可能有啲歌你唔喜歡嘅話，咁就等於佢唔係適合你，佢唔係俾你聽咯。係啊，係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咁做一首作品出嚟並唔係要滿足曬所有人嘅嘛，係咯，咁諗會好啲咯。其實紅館應該已經是一個很大的我覺得是我認為是一個低潮期來的，因為做這麼多個 show， 紅館是唯一一個我從來沒有享受過的 show 來的，因為當時出道兩年多了，我想很多壓力，
我都認為自己是未 ready 搭到上紅館嘅，即係鎮唔住個台啦。對所有嘢都唔認識咗一個新仔啦，即使而家都係。咁但係當時係再新啲啦，完 show 咁我已經即刻同媽咪佢哋去咗旅行，翻嚟都仍然係有嗰種感覺嘅，即係覺得死咧，其實自己係咪未 ready 咧？自己適唔適合咗個歌手咧？擔心嘅，亦敢講，我唔敢，真係唔敢啊，唔敢諗呢一啲出現嘅嘢。係啊，我被真係會避免咗去，即係擺埋咗一邊唔諗嘅，只係會覺得唉得㗎啦，慢慢過，慢慢過就會好翻㗎啦。係啊，同埋我都相信自己會揾多啲位去突破嘅。有趣嘅故事就係咧，當初未開紅館之前咧，為咗要確大確保呢個聲帶健康狀況咧，有睇醫生，咁有照顧嘅。咁原來當時醫生都話啊，你條聲帶呢啲位係腫咗嘅喎，有青筋或者有條聲帶係歪咗，你個閉合係冇咁好嘅。咁但我未知呢個消息之前咧，我認為自己唱歌係完全冇問題嘅。係啦，咁到之後啦，完演唱會之後又係循例做個檢查啦。亦都係正正係我覺得我唱唔到歌嘅時候，我懷死啦，係咪變咗有啲嘢咧？開完紅館 show 之後，我發現我唔得啊，係咪太過勞咧？再 check 翻醫生就話好健康，係啊。咁所以有趣嘅地方就係其實好多時候心理係真係可以再影響埋其他嘢。咁所以當時我覺得最低潮或者最迷失應該會係啱啱完咗紅館之後。我會有自己沉的，我真的會有自己沉，因為我知道你沉到一個位置，你就會懂得自己游上去。我理解自己是一個這樣的人，我知道自己是會有這些感受，所以我就會接受了這些感受它。然後當你接受完，你消化完之後，那你就會更加強壯。當越來越多演出的時候，就開始都要習慣，其實一定會有這些聲音。即使你覺得自己做得很好，但是依然都可能會即要挑剔的，其實一定挑剔到，因為無人完美的嘛，是的。所以反而個心態就會是只要自己問心無愧，真的有好好地咁準備，咁上到台有時嘅嘢真係還埋嘅，你做唔到就做唔到啦，即係唔會俾咁大力自己，但係一樣會將個 standard set 好咯，係。第一 part 就是我提及過我同阿嘉豪做 show 嘅時候，有一 part frenemy， 有一 part 成 part 都是 auto tune 嚟嘅。然後我哋係會玩翻當時嘅一啲要用 auto tune 嘅歌。咁點解我會咁深刻呢？係因為應該我出道以嚟第一次用 auto tune， 同埋亦都好似係唯一一次用 auto tune。咁深刻嘅原因係因為隔咗咁耐啦，出到四年，差不多四年啦，但系都好似得嗰一次機會可以玩到呢類嘅曲風。當時係我會形容係我仲儲緊 fans 啦，人氣仲未係咁高啦。當時嘅演唱會係好純粹、好清潔，我覺得我同嘉豪都係啊，即係係咁同埋同佢一齊做 show， 我覺得係有一個 chemistry。第二 part 咧就係啱啱同阿 J 完成咗嘅 show 啦。啱啱提及過，因為吉他係啊，同埋因為咧，同埋我都以為我唔襯上到台，可能唔襯支吉他，或者唔有型啊，或者我驚我會即係我擔心我彈嘢嘅時候，我會不停望個樣冇咁靚仔啊。咁點知條片出到嚟，我睇翻啲片，又意外地認得幾有型喎。然後第三咧就係幾面啊，啱先就有提及過，可能好多歌我都會有畫眼嘅現象啦。咁但係相反幾面，我發現我係每一次唱咧都好似係我第三四次唱咁樣嘅，係啦，因為即每一次都好俾心機，好投入，好認真去唱。其實又唔係偏愛嘅。如果講翻 back to day one 嘅話，一開頭我唔係太喜歡幾年呢首歌。係啊，咁但係我亦都因為好多人喜歡呢只歌，所以令到我多咗好多機會唱啦。咁然後呢首亦都算係我嘅第一首，即叫做成名作啦。我會認為係，即點講咧？我唔可以衰得呢首，一定邊首唱得衰，呢首都一定要唱得好好。係啊，咁同埋我發現每一次唱咧，亦都係有唔同嘅體會嘅，係啦，唔同嘅感覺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首會係我幾深刻嘅歌嚟 ，live 嚟講係。
其實當初咧，呢兩首歌咧都係我俾自己嘅功課嚟嘅，就會開一個網，然後有啲咩伴奏一彈出嚟，我就用嗰個伴奏去寫歌。咁佢就唔會規限咗曲風啦，因為我自己一定係中意寫 R&B 或者中意寫一啲情歌咁樣嘅。咁於是乎，我見到呢、這、一個即係百萬大道嘅底，咁我就咦，不如就用呢個底嚟寫啦。咁於是乎就。即係希望自己可以寫到一啲不一樣嘅作品，咁於是乎就出現咗呢一首。咁另外小心碰頭就係因為我覺得我發現自己嘅歌庫入邊冇一首係六拍八嘅歌，即係個節奏個鼓底嘅歌啦，咁樣嘅歌啦。咁於是乎我就啊，不如我都寫一首咁嘅歌啦，就係、是、咁樣出嚟。專輯入邊有一首冇 pluck 嘅叫做 Butterfly 嘅歌啦，呢首係我同兩個朋友。寫的 rap 啦，咁因為我自細未開始聽流行曲的時候，我係聽嘅 rap 先，係咁，所以我覺得 rap 喺我音樂路上面係有一個不可缺失嘅一個元素嚟嘅，係啊，咁所以其實如果真係要揀，我覺得呢首係我好喜歡嘅曲風啦，《七點半的陽光》啦，係啦 ，AM 七三零，因為當初。聽到 demo 的時候，你不是想第一首拍？是啊，當初我是想拍這首的，但是當然後來公司他們溝通過，覺得好像拍第二首會好一點，於是就擱置了這個 planning， 但是不知道，一聽到 demo 的感覺，我就覺得是我想今年想要的東西。那即七點半的陽光呢，其實初稿並不是這個名字，原本是一個第二個題材來的，但其實我並沒有刻意給任何題，即是沒有給任何指引，或者我想寫的東西給小客的，只是給他，我通常都會給填詞人自由發揮的，是的，就有幾稿，最後我們最喜歡是七點半這一稿。最後為什麼會選擇這份詞呢？原因是因為它是可以放在很多不同的情景中，是的，我覺得未必一定是愛情的，是的，可以是很多不同的情景，還有我覺得它是悲傷裡帶點鼓舞的，是的，那我有時覺得那些歌詞不需要太直白的，其實是的，就是你只要感受到那種溫度或者那一刻的心情就已經很足夠。其實我覺得是有啲似係有啲係 busking 之歌嚟咁，我覺得係。咁跟住第三首，百萬大道都係一個幾好嘅突破嚟，我覺得，因為同我一來同我以往嘅歌唔同啦，唔係所嗰啲大路情歌啊，而係一隻我覺得係比較特別嘅歌啦。咁而且。佢亦都啲歌詞亦都有啲幾分囂張，幾分驕傲啊！係我幾享受嘅態度。我諗以前係啦，又或者入邊入啲嗰個 MC 係啦，係啊，使唔使管束咧？要噶，要噶。可能呢個就叫成長咯。成長就係你有管束得幾犀利，都辛苦噶，辛苦噶，但係。不是这样的喎，冇得唔管束的喎。我覺得是很現實的呢個問題，因為現實生活太多人被呢、這、一個即係錢成為了他哋的枷鎖，成為了他哋做很多嘢的限制。即係我覺得係啦，咁所以點解係三十五歲前退休呢？其實個意思係我希望35歲前我可以揾到一嚿錢，係足以應付我之後嘅生活。我唔需要麻煩，我唔需要為錢愁嘅，為錢煩嘅。我真係可以好自由地，我想做乜就做乜。咁所以如果再深入啲講，其實係真係為咗自由啊！35歲退休嘅原因係咁，但係當然並唔係因為即係並唔係35歲我就退出娛樂圈唔再唱啦，而只不過我希望到時我唔需要睇錢份上啦，我唔希望乜嘢我都係睇錢份上，而係我真係可以揀。咁而且當你有足夠嘅錢，就等於你有足夠嘅時間，你有足夠嘅時間，你先真正可以諗如何成家立室，或者你諗下養只寵物，你都要時間噶。哦，係咯，我覺得係咁樣，係咯，我都想可能一兩年就開個演唱會，咁咪幾好，係啦，但又未必一定要去到好忙咁樣咯。咁但當然而家係我嘅拼搏期，咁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記得撳埋個鐘仔啊！